行過嚟啦，行過嚟啦。咦？佢成日都行嚟行去㗎。行咗過去，一陣間又行翻轉頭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又翻轉頭啦，係咪的確受過特別訓練先係咁咧？哎呀，好忙啊！佢要行幾耐咧？唔知啊。你睇下佢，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。唉，忙死啊！唉，大佬咁多人望，行到幾多點啊？阿哥話有人喺度嘅時候就要行咯喎。唉，點解望嚟望去都咁多人嘅？唉，真係唔理你啊！真係。拜拜。